呢鋪真係掂啊！最高峰期咧賣到27000、28000，而家咧單價1字頭啊！首期2皮嘅就係攞低，而且我哋月供咧6000蚊，係啦，而且係買到我哋香洲區核心位置純住宅項目，而且係現樓單位。明溪花園位於我哋珠海新香洲核心地段，我哋嘅三溪科創城，而且我哋嘅交通可以講四通發達嚟形容嘅，幾百米就係我哋印象城同埋我哋三毛會員店啦。5分鐘咧，我哋仲有奧園廣場；10分鐘咧，華發商都、黃以城、富華里等高端嘅一個商圈。仲係咧，我哋15分鐘到達我哋港珠澳大橋口岸返香港啊！咁樣嘅配套，咁樣嘅交通咧，點解要買潭州呢？買我哋珠海主城區啦！我哋而家入去三毛行一行先。燒雞嚟三毛第一件事咧，我就去睇下我哋嘅燒雞，整整一隻39蚊，係39蚊就可以買一隻嗱。好味道 ，OK， 日日都係好多人嘅過嚟呢邊 shopping 買嘢，係特別係星期六日，香港街坊咧特別中意呢度嘅啦。三毛商場明溪花園有5棟嘅純住宅，一棟咧我哋全體酒店，而家咧製售咧係4、5棟，我哋而家去睇下有冇間先。兩個首期兩個就係攞低呢個101啊，做咗4房單位，比隔籬嘅項目咧140房更加實用啊！事不宜遲，我哋指示。OK， 嚟到我哋69平方嘅人民間啦，佢得房率咧係100%嘅，適合我哋溫馨小家庭住嘅。我哋嘅大客廳、大露台，以及咧我哋 U 字型嘅一個廚房。好啦，睇翻我哋嘅私人空間，佢做到2個房間噶，一個咧就係我哋嘅多功能房或者我哋 BB 房啦。睇翻我哋嘅主人房，係做咗3邊6床嘅設計，大飄窗送俾你嘅，以及我哋公室分離嘅一個廁所。OK， 如果你中意呢個單位咧，可以下面留言俾我，或者打我電話，大家得帶你睇樓，下期再見啦，拜拜！記得點讚關注哦。